霸場，最緊要大家去拜下拿督公先。拜得神多神保佑，慶安不了啦！哇！經過呢個榴蓮巴，可以讓好多珍珠雞開始嚟嘅武裝，最緊要嚇。哇！呢個 OK 喎，呢個改良版嘅COVID-19，蚊都飛唔落啊！呢個蜂巢啊，蜂巢係啱。入邊有幾多隻蜜蜂到啊？哇，好多隻啊！好多隻啊！計唔到。我哋又拍攝啊！哦，呢個就抽蜜糖嘅機啊，係啱。行電嘅，行電嘅。嗱，原汁原味嘅嚇天然銀蜂蜜開始啦！睇開其他嘅窿，咁樣睇開其他嘅窿可以吸。正啊喂，嚟索索聲啊！你一流啊索索聲啊，跟住再開其他窿。哇！抽幾耐啊？啊，抽開你喺10幾20隻啊，先得嗰少少嘅啫。係啊，所以咁矜貴啊！所以咧，呢個我哋物有所值嘅，其實我哋賣嘅價錢係好靚嘅呢個價錢。飲咗我哋嘅蜜咗之後咧，你就唔會飲第二個噶啦。睇到嘛？而家到我哋老友阿 Ken 喺度玩索啊！睇過嚟，睇過戲嗰度。哎呀，佢都係頭一次，係次啊！大家第一次。嗱，原汁原味，哦，天然銀蜂蜜就係咁樣索噶啦，冇侵水噶。係咁啱咧，而家時候咧，嗰啲蜂蜜銀蜂咧，全部出晒去出邊去採花蜜啦。啊，翻嚟咧就係呢個蜂巢入邊。啊，呢個蜂巢咧要成個月啊，積埋，有咁多隻呢個即係巢啊，分係嘛？嗱，一路索入呢個樽入邊。哇！記得啦，呢個牌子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牌子啦。咪咪。咪咪，呢個咧就係果園嘅，而家抽緊咧就係果園嘅蜜，而家抽緊啦，大家都睇下，抽緊，大家睇下。嗱呢個咧抽出嚟咧就係原汁原味，黑色呢支咧就係深山野蜜，深山野蜜咧就唔係喺度抽噶啦，就喺第二度抽嘅。喂，女主角出場啊！最佳女主角 Francis， 哇，一睇就識啊，真係，人稱蜂后啊！你攞嚟放嚟夾酥一粒粒啊！咁樣可以食啊？哦，試下先。試下，花粉啊！花粉，哇，試下先。哇，一流啊！食花粉添啊！花粉啊，咧原汁原味嘅花粉啊！人哋話採花賊咧就係咁嚟嘅。哇，但係都係酸味啊！好開胃啊，真係。喺市區嗰度啊，揾唔到咁嘅嘢啊！哦，各位觀眾，平生第一次啊，親自啜蜜啊！哇，潤到個喉嚨，直落個心臟，暖入去，甜甜蜜蜜，哇，真係一流！嚟試一試阿 Peter，你更加中意。嚟 ，OK， 到我。真係原汁原味啊！講你都唔信啫。哇，正到直頭，你啜呢個一啖啊，好過你出邊飲一支蜜糖。係啊，呢度真係原汁原味啊！其實我哋嘅蜜糖全部都原汁原味嘅，你睇下全部天然嘅，睇下。仲有啊，係咪？哇，靚到啊，靚到不得了啊！你一擠落去咧，大家都試下啦。採蜜啊，親自啜蜜啊，真係人生難得，真係嚟呢度採花啜蜜，好嘢！